婚姻係愛情嘅墳墓，係嘅。我試過有一套劇咧，有親熱戲，而佢在場。自己小心啲講嘢啊！我就係要好轟烈咁樣愛一次，然之後我哋唔愛大家，我哋就大鬧一場交。哇！愛嘅時候你會覺得哇，佢係我最緊要嗰一樣嘢，但係分開嘅時候你可能係我全世界最憎嘅一個人。你戴咗隻戒指，你會啊，總之係嘅，原來真係有力㗎。因為佢係咁，我先至會嫁俾佢。愛情呢個題目，每個人都有佢嘅定義，都有佢嘅睇法，所以從來咧都會有好多討論嘅空間。而愛情呢個千古難解嘅題目，造就咗好多愛情電影。而我哋即將上映嘅新電影《像我這樣的愛情》就係其中之一部。我哋趁住今次呢個機會，請咗啲同我哋好 close 嘅朋友，大家傾下愛情觀同埋拍攝愛情電影嘅大小事。咁我哋第一集咧就請到真係好重量級到我有啲緊張，衛詩雅小姐同連詩雅小姐。好嘢，好嘢！我覺得呢一集係整蠱我嘅。我戲入邊嘅女朋友啦，我戲入邊嘅老婆啦。未結嘅。OK， 我真實嘅下一集下一集老婆啦，係啊，係請兩位嚟啦，同埋連埋我哋啦，係想講一啲關於愛情嘅睇法嘅，就好似像我這樣的愛情咁樣，係講一啲探討翻一啲關於拍拖啊，或者你哋對愛情嘅諗法睇法嗰啲啦。咁交俾你問啦，我唔係好方便啊。點解啊？比較想問，可能我就由大家覺得愛情係乜嘢開始啦？你哋細個覺得嘅愛情，同埋你哋長大或者去到呢個階段覺得嘅愛情，有冇開始有啲唔同？又或者有冇出入啊？同年輕嘅時候嘅感覺？應該新婚嘅可以講先喎，因為你啱啱結。係，婚姻係愛情嘅墳墓，係嘅。直接完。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好中意咧，即係幻想自己大個嘅愛情咧係悲㗎，即係好中意。唔知咪細個睇好多，即係啲以前韓劇咧，又生癌啊，又剩啊，跟住又死咗，即係你哋就會哇，每日咧都處於一個悲慘世界，你會覺得哇好正啊咁樣嘅愛情。係因為90年代嘅香港電影其實都係趨於愛情電影都係悲觀嘅收場，係一定要死啊，又話分身不要開情啊，係啦，有病一齊唔到啊咁樣，咁你就會覺得哇好正啊咁樣嘅愛情咁樣。跟住而家大個咗，完全哇千祈唔好搞啦，尤其是結咗婚，你會覺得唉而家咁樣平平淡淡細水長。係啦，反而唔需要有咩好大嘅驚喜咯，對我嚟講。係啦，你咧？方唔方便講？你咁揞埋突然。唔係喎，佢都要分享噶嘛。係。我知道我同佢係好唔一樣嘅，即係我不嬲細個都係覺得係轟轟烈烈多啲，但係大個咗，同埋我覺得結咗婚，再加埋有埋小朋友，又係一個唔同嘅階段咯。即係更加覺得原來細水長流之中，其實喺生活上亦都有佢嘅小浪漫咯。即係只要你自己好識得去 appreciate，其實生活上嘅一啲細節都可以係好浪漫。仲有冇浪漫嘅你哋咧？即係會唔會得閒即係送下花啊，俾啲 surprise 啊，作下都有嘅，都有嘅。都有望下星星啊，睇下星星啊咁。我哋嘅屋企嗰粒有一星星，個我哋屋企就係有個星星。我覺得，你知唔知點解佢叫星星啊？因為我住，我知就係因為唔使再出去睇星啊。好中意係咪屋企？咁我覺得我哋兩個之間，我個儀式感係重啲嘅。係。咁我覺得亦都冇乜所謂，因為佢亦都肯配合咯。即係好難揾到一個人係100% 喺你心目中想要嘅嗰樣嘢。但我覺得更難得嘅就係你遇到一個人，咁但係佢亦都肯去配合你去做一啲理想嘅嘢。其實呢樣都係好難得咯，我覺得。咁我想問啦，因為我之前我好記得我好多年前啦拍一部戲，係遇到我嘅男對手係一個已婚人士，跟住我就有問佢啦，關於可能婚姻同埋愛情呢樣嘢，咁佢就同我分享，佢就覺得結咗婚之後，愛情呢個元素佢係會升華，佢用升華呢兩個字，咁嗰樣嘢佢一定會變質，我覺得係變質啦，佢唔會好似我以前對於愛情覺得一定係要好心跳，你要好中意對方，而嗰樣嘢佢會侵襲咗一啲可能好現實嘅元素，夫妻兩個人就好似 partner 咁。
咁你哋嘅愛情就會升華變成親情。咁呢樣嘢你哋會唔會驚？又或者你哋係覺得同唔同意啊？變咗 partner，應該話佢變咗你嘅戰友啊！而家呢個幾大嘅分別，同埋幾深嘅感受嚟㗎。即係雖然我哋結咗幾個月啦，但係我覺得我話最神奇嗰一刻咧，你戴咗隻戒指咧，會總之係㗎，原來真係有力㗎呢一樣嘢，即係婚姻嗰一樣嘢。咁你就會變咗，你未結婚之前，可能你就會嗌交嘅時候，咁我翻屋企啦，我會咁樣嘅。我成日翻屋企㗎嘛自己。咁啊，但係而家咧，無論點你都會覺得，唉，就算好猛啊、鬧交啊，你都會覺得共同面對啦，即係唉鬧一陣就即係好快就冇事咯。我覺得係有唔同嘅，個心態係會唔同咗嘅，因為你會覺得有好多嘢包容我都係因為你會知道。其實人係，尤其是你有翻咁上下嘅人生經歷之後，你會遇到好多唔同嘅人，你會發覺原來冇一個人係完美嘅，其實所有嘢都係包容咯，係互相包容同互相遷就，但係亦都係互相喺大家嘅身上去學習咯，即係一齊要去行一段好長嘅路，點樣互相去影響大家去變成更加好，其實呢樣嘢都係互相噶嘛。因為咧，我個結婚係有少少特別嘅，就係我一定要上堂啊，因為我先生係天主教，係啦，因為我先生係天主教，咁我哋行教堂咧就一定要見嗰啲婚前輔導諮詢，係啦，婚前輔導，我覺得係好有用。有人叫我去啊，好有用，即係我會做啲乜嘢啊？佢就係佢一紮問題好多嘅，成100幾200條一個問卷，係啦，但係你唔可以睇對方點答。咁你去之前你要答晒啦，咁跟住就俾嗰個輔導師啦。咁到時咧，佢就會因應你哋佢覺得有嘅問題而提出一啲問題俾你。淨係剔嘅過程咧，我都會好感動，因為原來你有啲嘢你會覺得你好似必然嘅時候，你就會咦係喎，原來唔係必然嘅。結婚之前最好見，結完婚都可以見咯。係啊，你會了解自己同了解，真係好值好值。我覺得呢一樣係好好嘅建議嚟嘅。不過有時可能有啲人會，即係我唔係話有啲咩啲人啫？唔係話你好笑，有啲人會唔係話你嚇。你仲有邊個？喂，即係我覺得，因為如果你 suggest 呢件事嘅時候，有好多人一聽到咧，會覺得呢個好似係一個 negative 嘅，即係婚姻冇問題啊，點解我要去徵詢人嘅意見咧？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一個婚姻有問題先至去做呢樣嘢，你去做咗呢件事係令到你嘅婚姻可能仲升華咗，或者更加好。絕對係情景題，都有嘅，即係佢會覺得，譬如可能阿媽，我答 A，你答 A，冇呢個，即係電話又響啦 ，BB 喊啦，火燭喎，咁你做邊樣先？嗰啲係咪？唔係。我哋問卷一樣嘅，譬如你答 A，我答 B，咁佢就會問出嚟，佢話：咁如果真係嘅時候，你哋會點樣咧？點解你會答 A，你會答 B，即係會咁樣咯。可能大家會因應一啲價值觀嘅唔同，原來你係咁樣諗㗎。可能拍拖交往溝通係從來冇發生過，或者有人問過呢個問題。可能萬一係啦，極力建議大家去試下。咁我想問，有一個我一直都有啲疑惑嘅一個問題，就係我愛你，所以我需要你，或者係我需要你，所以我愛你。你覺得邊樣前後啊？我覺得我愛你，所以我需要你，似係嗰個愛情嘅核心，係咯 ，purely love 咯。但係好難做到喎，即係你覺得係需要，所以愛。我覺得係好難，係你可以摒棄所有嘅條件，去單純咁樣愛一個人，而再繼而去需要佢咯。如果係可以做到我愛你，所以我需要你，係一個好偉大嘅事。因為你覺得大部分人係我需要你，所以我愛你。係一種可能條件式嘅，尤其是而家婚姻嘅觀念上邊，好多時候會因應一啲條件你可能會符合某啲條件，所以我哋可以繼續行落去。但係呢樣嘢，大家以條件形式嘅結合嘅時候，又未必係因為大家係愛對方先至產生。如果你咁講咧，咁我就係愛行先咯。即係我希望我嘅婚姻。即係我 imagine 嗰樣嘢就係我唔需要我老公，而係我想要我老公。我係希望係呢一個宗旨而去結婚咯。因為愛。因為
如果我好需要呢個人，就代表你自己自身都唔可以去照顧你自己。咁呢樣嘢，如果有一日我唔再愛佢，但係我要逼住同佢一齊，咁就係好需要。係咯，即係我覺得愛係要 come from within 一個感覺，唔係因為因為你 provide 咗啲乜嘢俾我，或者係我同你一齊，我揾到一個依靠，或者係我揾到一個一樣嘢係我可以，我覺得佢係需要，我會喺度蠶食緊你㗎。咁當然亦都好多人係需要，所以愛係 OK 嘅呢樣嘢。愛佢會唔會無端端消失啊？我覺得係要經營愛，冇嘢係會一日突然之間我起身，跟住突然之間我冇咗個愛，係我覺得係累積㗎。好似你講嗰樣婚前嗰樣嘢咁樣啦，即係原來係我冇見過呢一個婚前嘅輔導，跟住發覺原來一齊咗之後，原來大家個價值觀係咁唔同。你無論點樣，你去嘗試做咗好多嘢，你都揾唔到一個位去磨合。咁可能呢一個愛就會慢慢消逝，關係都要經營咯。一定係要付出一啲額外嘅努力同埋精力，去令到嗰件事 work 咯。我同意啊，係咯，即係友情也好，又或者係親情，好多嘢係需要維繫或者係經營去做。可能你都要先做好你自己，你先至可以值得被愛，又或者係有能力足夠嘅愛去再去愛人咯。我細個知道嘅愛情就係叫心動啦，即係望到嗰個女仔哇好好啊，就會喜歡好喜歡好中意。咁但係我好快就即係可能試咗幾次之後咧，就知道呢啲只係限於最表層嘅喜歡心動，佢唔係真正嘅愛情咯。咁所以好快亦都真係開始去想揾嘅對象咧，就係除咗喺面呢陣之外咧，我知道係要一齊可以行落去。好早有呢種覺悟，就係心動唔代表乜嘢咯。可能行一條街有4女仔都心動，咁唔代表啲乜嘢噶嘛。咁你係要揀一個係有得發展，係能夠同你好長久咁去打呢場仗嘅人。咁頭先你提到屋企人啦，咁我都想問下。咁你演嗰個角色阿妹啦，咁其實佢都有屋企人嘅愛啦，都有朋友嘅愛啦，但係會繼續去尋找愛情喎。咁究竟我哋人啦係需要愛啊，定係愛情多啲咧？愛大啲咯，即係愛情係愛嘅其中一個分支，一個部分咯。咁你覺得阿妹係點樣諗啊？嗰陣時你拍，我諗愛情對佢嚟講係細個嘅時候都嚮往嘅一樣嘢，但係從來冇喺佢自己身上發生過，因為佢係一個腦麻嘅人士啦。咁佢由佢成個成長過程之中，可能同異性嘅相處，佢冇感覺啊。但係佢一路，我諗佢追求緊嘅，佢就係要有愛情呢樣嘢咯。有啲人就會覺得，你都有阿媽錫你啦，你都要有朋友錫你啦。但係佢都依然覺得佢生命入邊係缺少咗愛情呢個部分，而每一個人都值得有呢一個權力去追求自己心中所想。有啲人係未必係真係追求愛情嘅，但係佢係咯，或者佢缺乏，因為佢喺媽媽或者朋友嗰個關係，佢哋冇嗰個 spark 噶，即係冇嗰種會令你哇即係嗰啲叫咩心亂如麻，即係嗰種。我覺得愛情係一個最特別嘅，喺一個相處關係入邊，係佢用一個最親密嘅方法去令到你去學識同一個人溝通，學識包容一個人，學識去愛一個人。好難會有呢一種其他關係會好似愛情咁樣咁極速地，大家好緊密，分開嘅時候係咁割裂咯。好極端嗬。係啊，好極端。即係兩個好愛嘅時候，你會覺得哇，佢係我最緊要嗰一樣嘢。但係分開嘅時候，你可能係我全世界最憎嘅一個人。你明唔明？即係你係極端到可以咁樣。因為係好似喺你嘅身上邊割咗一忽肉。係啊。夾硬咁樣搣開，但係咁痛都依然係好多人係好想去嘗試，因為愛嘅時候嗰個感覺實在係太美好。同埋愛嘅時候嗰樣嘢係真係可能係喺家庭或者係友情上係未必揾到相等嘅嗰種感覺咯，嗰種心跳咯。你都似係嗰啲轟烈地。我頭先聽你講，我就係嗰種年輕嘅時候會覺得，我嘅人生。我就係要好轟烈咁樣愛一次，我係好想我好似嗰啲電影嘅主角咁樣有個男人為我攞個垃圾桶去打爛個婚紗，
好嘅玻璃，再攞件婚紗俾我，然之後我哋就坐住個電單車喺呢個城市度追逐，係好激烈。然之後我哋唔愛大家，我哋就大鬧一場交。哇！咁你係識唔到一個男朋友係古惑仔嘅係嘛？跟住我發現我係即係年紀漸大開始了解自己啦。原來我係一個好弱小嘅心，係唔可以承受。如果俾我試一次呢種愛情，佢可能就會摧毀咗我一你生。冇試過？好轟烈，好轟烈試過。幫你到咁喎，抌垃圾桶嗰啲，唔抌，如果唔抌爛跑下你跑下彌敦道嗰啲都 OK 嘅。咆哮下都有啩。有，年輕嘅時候我最中意就係咆哮，哦，你刨定係人哋刨先？大家咆。我互刨。哇！咁都算轟烈啦，互刨喎。但係唔係電影式喎，唔喺街啫，唔係冇人揸機啫。揸機啫，都有係街都㗎。係街啊！即係而家諗翻會覺得話，真係好彩未出道。而家拍拖太危險啦，即係可能好多攝影機或者手機對住你，你唔可以做一啲太過失禮嘅。係。哦，即係你都想咆哮嘅。我時時我有一個咆哮嘅靈魂喺入邊。係啊，哇！想咆哮嘅靈魂。所以拍戲咪好啱你咯。係啊，我呢種咁 drama 嘅人，所以但係放出嚟嗬，係啊係一個最我發覺你哋兩個嘅愛情觀細個都係好受呢個電影影響喎，即係你就係悲情嘅女主角，係，你就係好激烈嘅，OK，係烈女型咁咁樣。你咧？你係咪都係頭先你所講咧？我幫佢講，我知。浪漫，我估浪漫睇星星，浪漫睇星星。係咪嗰啲我就似啲阿 fish 偶嘅，像劇嘅？偶像劇嘅唔係唔係，有時你小心啲講嘢啊！佢係真心中意古惑仔嘅。佢成日都想像佢要同陳浩南嘅。咁佢要山雞啊車啊嗰啲啊。冇，但係佢即係佢到而家咧都仲係一見到古惑仔嘅電影咧嗰你啲，都係，我因為佢係咁，我先至會嫁俾佢。即係佢都會仲要 keep 住睇，同埋一睇就真係本來諗住睇2分鐘嘅，一睇就俾佢睇晒成套。我哋個 spark 戲就係古惑或者同埋周星馳即係都因為電影影，係同埋動漫，佢中意動漫嘅愛情。啊係啊！葉出我比較中意嘅。幻唔係嗰種嗰種幻想啊，即係都係嗰啲比較即係 fantasize 嗰樣嘢多啲。我唔轟烈得㗎，我好怕㗎。因為你一轟烈就係你係家暴男啦嘛，但係你家暴唔係，佢個人都轟烈㗎，即係佢成日都會喺度，佢有冇咆哮啊？喂，有冇咆哮啊你講打機嘅時候， ？Always 啦，係咪打機入唔到球又咆哮又？係。佢嬲嘅時候都可以有一。如果你咁講，我喺球場係咆哮得最多嘅。如果愛情嚟講，我真係我好想係好平淡、好淡嘅。細個都中意淡。都係，我好細個已經係拍長拖㗎啦。你細個你中唔中意睇啲浪漫嘅愛情？我唔中意睇愛情電影片，完全唔中意。唔係好中意，反而大下先睇嘅。細個覺得咦打冷震㗎嘛。咁所以我而家一路追求嘅都係淡到好似唔需要交流嗰種。我有時我會覺得啊，因為我講嘢有時會甩咳啊，又或者係我表達好緊張，表達唔到自己嘅時候，我好希望我嘅手指係一個嗰種可以搭你嘅耳仔，你就get 到，係啊 get 到我想講啲乜嘢。但係咧，人即係兩個人相處得耐咗之後咧，其實我哋會有一種自己不言而喻嘅語言啊。可能我講一個 A，你就會接到個 B 或者 C， 或者係我趌起條尾，你都會知道我個。所以我追求到。恭喜你！即係唔係我認真，即係我而家佢係非常之了解我，即係我唔使同佢講乜嘢，我嗌一嗌佢，佢已經知道我想要啲乜嘢。即係好似 BB 咁啊，喊啊呢個喊長期壓死。唔係，唔好咁講。咪講先。但佢哋兩個係好夾嘅，佢兩個真係好夾，喺好夾。唔係佢係各方面都夾，佢哋嘅思想又夾啦。我頭先睇佢哋嘅相處，好我覺得好似你哋係不日成婚入邊嗰種佢哋嗰種 type 嘅，即係互串。唔係，但係係啊不日成婚咧，可怡咧就硬正啲硬正啲嘅，可怡食住，食住佢。真實都係，真實咧就係真實都係，佢食住梗唔係啦，梗梗唔係，唔係因為佢係好佢好細心。佢知道我做過一次嘅嘢之後咧，佢好快就入晒腦，
當我想去再做嘅時候咧，佢已經為我安排好咯。但係調翻轉我就唔係細心人，你覺得你似唔似阿佳啊？本來好想逃避，覺得自己唔似，但係發現原來越嚟越似。一模一唔係越嚟越似，係係啊！人哋陳浩然寫俾你就係因應住你嘅性格嚟寫，原來係咯，直即係我因為係你可能我唔自己夠了解自己喺結婚之前。係你唔係啊，了解咁當我結咗婚之後，原來發現我真係一個咁樣嘅人，即係頭先就係咁講啦，即係你哋三位其實都係偏向比較轟烈啲嘅愛情啦。咁如果我代表男仔，我會覺得男仔多數係冇㗎咁多嘢啦，唔好煩啊，係咪啊？哇你哋真係好揾啦，係啊，即係就簡單啲，係就係，唔係就唔係。我覺得我哋唔係追求轟烈嘅愛情，係追求心動，又或者係一啲情緒價值啊，一啲關心啊、愛嘅感覺，多於係。小姐聽唔聽到啊？小姐，我以前係咯，但係我而家都唔係。我而家有少少偏向男性嗰邊啊，即係因為唔使啊因為你嘅另外一半佢本身帶咗呢一個性格咯，我覺得。即係點啊？即係佢係嗰種會噓寒問暖，真係會關心你嗰種，佢嘅性格係咁。係。佢唔係呢一種，哦，咁一定係好難嘅呢種。即係佢係嗰種細心型嘅。我係反而我係少少唔好煩啊，得啦，是但啦，咩都唔使講啦，唔翻嚟出咗去。所以你係嗰個男仔咯。係有少少調翻轉嘅。即係佢啊，係覺得愛係要講出口嘅。係啊，我覺得愛係唔需要講出口嘅。咦？但係我都會覺得要講喎。你都覺得要雖然我係咁，但係我都成日即係無論男女朋友定屋企人，我都會講嘅。係即係我會話，好掛住你，好愛你，即係我會咁樣，會攬啊咁樣。嗯，你而家示範一次，即係你而家做一次俾我哋睇。即係我對爸爸媽媽都唔會唔會係咯。爸爸媽媽可能男仔係難啲嘅，即係我哋女仔就我成日講啦。但係佢本身嘅性格唔中意講感受喎。即係有好多男士係嗰種唔中意用言語去講感受嘅嗰啲人咯。又或者唔想件事變得咁感性。有啲咩咪時間過咗再算啦，呢一刻講就核突㗎啦，大家。咁啊，即係你角色都係咁樣咯，類似。我覺得阿健佢點解會變到咁咧？咁沉咧？咁唔相信愛情咯？我覺得同佢家姐嘅經歷有關。我覺得家庭觀念，即係家庭對於人嘅愛情觀係影響得都幾深嘅。好似我細個啦，我媽咪係管得我好嚴嘅。佢係唔俾我出街，唔俾我拍拖。某程度上有啲似阿妹嘅媽咪，不過阿妹嘅媽咪比較誇張啲啦。佢係甚至會拆咗房門，唔俾佢自己喺房嗰度上網啊，或者係做啲乜嘢。咁你哋細個嘅時候，屋企管得嚴唔嚴啊？又或者係屋企有冇俾你哋任何可能對於愛情嘅一啲正面，又或者你覺得殘留嘅一啲唔係幾好嘅一啲愛情嘅負面嘅印象咧？我係我爸爸媽媽分開咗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哋又唔係管得我好嚴嘅，但係因為咁樣咧，有好多人就係話你單親家庭咁，所以你就會更加唔相信愛情，或者會係有不婚主義。但我就正因為咁而調翻轉咯，即係我想快啲有自己嘅家庭咯，但係就係去翻頭先你嗰個問題，即係愛同需要嗰樣嘢，我就會覺得呢個世界原來係冇人係會一世都唔離開你嘅，或者你冇保證咯。你愛嘅話，咁你就會嘗試去維繫咯。咁但係咁當日如果有一日唔再愛，咁都會分開咯。所以你唔應該要去需要任何人咯。我覺得呢一個影響咯。但係我會對我個女就我有啲似，我未想拆佢個門嘅，但係我一唔喺屋企我就會好緊張咯，我就係咁睇 cam 啦，因為咁佢好細個啫。咁有冇幻想過佢再長大啦？可能12歲，咁就爸爸驚啲啦，即係第二個男仔拖住佢咁樣。係啊，媽咪、爸爸，我喺學校咧有個 Tommy 仔咧，係我男朋友啊！唔好講住啦呢啲。即係你諗你已經我唔敢諗啊，真係唔敢諗。係啊，真係唔敢啊！唔諗住啦，等我而家開心下先啦。而家係我噶嘛，因為問翻轉頭，咁你諗住你哋有冇諗過俾星星幾多歲拍拖先有愛情咧？嗱，我自己咧就5歲嘅時候咧，你5歲有愛情，就已經
覺得隔離嘅同學仔好靚仔啦，跟住就拖住。係會好細個咧，就會覺得啊，對異性或者係對有呢個幻想咯。我好細個，可能5、6歲我都會同學係攞隻戒指翻學同我講話大個要娶我。嗰個係咪汽水嗰啲？唔係佢用自己佢溝佢媽咪嗰隻唔係佢揾啲冷自己織哎呀，㗎，好得意綁嘅5歲喎。所以我咧就幾好喎呢個男仔。我係 OK 嘅，咁阿爸爸啦。我講下我成長啦，好唔好啊？其實我覺得我對愛情嗰個睇法咧，都幾源自我屋企人嘅，因為我從來都冇聽過我爸爸同媽媽講我愛你㗎。我冇聽過，你哋有冇聽過我哋？都冇聽過，我都冇聽過，啊係喎，我冇見過佢翻去叫佢哋講下，我都冇見過。我冇見過佢哋恩愛㗎，係咯，即係我係咪傳統嘅係啊東方社會？唔係喎，但嗱，我爹哋媽咪就比較少啦，但係我真係見過，我身邊有對公公婆婆係真係一定要拖住出街嘅，真係會幫佢拉凳啊，係凍唔凍啊，即係咁樣係有嘅，係有嘅，係我好嚮往有呢一種家庭。係我就係嚮往有呢一種嘅變咗老人家之後嗰種。調翻轉就我雖然我冇見過佢哋即係大家會講好愛你啊嗰啲好冧豬嘅嘢，但係調翻轉我見到嘅就係佢哋有咩事，佢哋互相會好撐對方咯。即係可能呢個就係我一路嘅見到嘅嘢，所以我影響咗我咯。所以影響咗你覺得愛唔係一個唔係講出口講出口，係係行動係陪伴，係但係講出口會開心。係，我覺得可以兩樣噶嘛。都可以同時㗎嘛。情侶啊或者夫妻之間係好需要撐對方，同時間做演員咧一個矛盾位就係好撐對方之餘，有陣時你哋要拍一啲親熱戲。咁會點咧？因為同時間你又好想撐對方，即係撐晒佢嘅事業啊各方面。但係如果有親熱戲咁點咧？你等陣先，你撳住先。聽講咧，你套戲有少少未拍過咁激烈嘅親熱戲，係咪啊？我知嘅，我知嘅。係咪？佢係咪有之前問準你啊？咁樣冇唔會問準咯，即係大家都會尊重。我忍咗好耐。好緊張啊！佢即刻你拉下根先，你繼續講。冇啊，就係我唔會話要特登去，我可唔可以做？因為呢個已經唔係一個，我唔會唔俾佢，或者佢都唔會唔俾我。有冇之前講明啊？即係結婚，因為我其實呢個問題好有趣。我哋上個禮拜我哋自己私底下傾偈先問過，你記唔記得？我咪問你哋，我話你拍呢套戲嘅時候，你係咩階段？係我啱啱有咗，係啦，佢啱啱有，我啱啱同佢講我有咗，但係佢因為佢呢一部戲，因為佢係嗰啲劇情係有少少都幾認真，同埋用佢好多情緒啊，所以佢係完全變咗第二個人咯。拍到 OK，但我 OK 嘅，即係我都 support 佢，即係我都希望佢。即係調翻轉，我都希望佢會去支持我，去追我嘅夢想，所以我都好 support 佢。咁佢拍嗰日有冇話俾你我今日要拍呢場嘅唔會，因為我唔會問。哦，完全係咁，我知道㗎啦，即係我已經知道佢做緊啲乜嘢。但係譬如收到劇本有一場咁嘅戲嘅時候，會唔會同你講聲？我會問佢㗎。哦，你會自己我係問啊？即係佢係一個唔 verbal 嘅人，但係我係一個好 verbal 嘅人嚟㗎。即係我係會每日都點啊？你今日心情好唔好啊？你咁樣唔係我係。但係有啲人係唔中意噶嘛，但係因為佢就係嗰種好多嘢都唔中意講，所以我就變咗一個我好想知咯。咁但係佢都會講嘅，即係我會問佢啊，咁你呢部戲有冇錫錫㗎？有冇會啊？但其實好早我已經知道佢好似個尺度都比較大啲咁樣咯。咁你會選擇點？即係如果上映嘅時候，你會睇一定係即係好似睇鬼片嗰度啊？到啦咁係咪？哎呀，冇乜睇。嗱，我 support 還 support 啦。所以我係唔會睇佢所有嘅戲嘅。我試過有一套劇咧有親熱戲，而佢在場。我唔係在場，我要去睇 playback。你直情在場啊！有一場戲我結婚，跟住有啲親熱嘅時候，你哦，係啊，但係冇錫啊嘛。冇錫，我唔記得咗親熱咯。冇錫，因為我哋同一套劇，跟住我要，但係其實嗰陣時係冇人知嘅。係跟住我哋拍拖嘅，冇人知我哋拍拖嘅。跟住但係我就即係你有時做演員，你都會想去睇翻啲 playback 咁樣噶嘛。咁跟住大家又唔知啦，跟住嚟啦陳家樂嗰場啊，跟住我坐咗喺度啦，跟住我好辛苦咁樣，嗰個眼唔知望邊咁樣啦，跟住我嗰個感覺好難受咯，即係我覺得有啲 support，我相信佢會明白咯，就係我
會撐你去做你想做嘅嘢，但係唔好逼我咯，唔會逼我面對去即係唔好睇，逼我一定要睇。用眼睇。咁你咧？如果 Chica 接到套戲係嘅，你 O 唔 OK？佢好似有睇過，即係佢要做嘅咁就梗係 OK 啦。即係如果都係討論緊，我會唔會去睇啊嘛？係咪？係，我會睇嘅，我會睇，犀利喎！係佢好我勁，會睇。唔係啊，唔係因為佢好勁，我覺得好勁喎。我因為我會都想自己做到，但我真係未做到住。可能我會以技術分析去睇佢做嘅，哦嗰度咧啜得唔夠，係因為佢都會成日即係佢，譬如佢早排舞台劇嘅時候，佢都會問我好多哦係啊對於佢演嘅嘢啊，或者佢睇劇本有啲嘢想問我，咁我都會同佢一齊去。即刻變咗理性啦。係啦，咁我就會用理性嘅角度去同佢傾咯。咁如果我睇到呢啲畫面，咁我諗我都會用翻理性嘅角度去睇嘅。係未知啊，但係係你咧，你咧，你另一半都係演員嚟，係咯。我覺得你哋係好似 OK 噶嘛，即係去睇翻大因為家。其實你兜口兜面睇你嘅心一定會有冇試過？有冇試過啊？有都你喺現場，我唔會唔哦會，我係即係如果係佢可能呢部戲會有一啲佢有女主角或者有愛情戲份，我諗我唔會去探班或者我唔會出現，因為我係唔想俾兩位演員有壓力。係我唔想佢哋兩個喺嗰個戲入邊開始建立一啲默契嘅時候，嗯突然間有個真實嘅人出現，係好似嚇親佢哋兩個要醒咁。咁我自己睇嘅話，我覺得係你會可能會提咯，會唔會話啊呢部戲我會有一個點點點，但係我覺得係唔需要去左右對方嘅決定咯。因為我相信佢，佢都相信我，而我哋都係獨立嘅個體，同埋我哋需要去完成自己嘅夢想。係但係你又會唔會去睇咯？會啊，會啊，會啊。即係你會睇過係 OK 嘅。唔係你睇嘅嗰下會一下咯，但係如果你睇得夠投入咗個劇情嘅話，佢係嗰個角色嚟係啊，㗎。佢係嗰個人，哦我又覺得係 OK，但係同埋因為我拍得多啲啊嘛，咁重點佢有去睇嘅。佢睇係 OK 嘅，完全即係唔使你事前會講聲啊，唔使嘅。會講好似例如呢部戲為例呢個題材係乜嘢，我哋可能會有啲乜嘢大概係點樣嘅，但係唔會好巨細無遺。佢嘅手咧就點點點哦就唔會嘅。但係唔係幾會去講，即係譬如話我今日拍完，我翻到屋企，我哋今日做咗啲咩？我都唔會問㗎，所以係但係確實咧，我覺得譬如另一半喺現場，個真正女朋友或者老婆喺度，係真係會有影響，女演員會有壓力係啊。咁樣咯。我都係，所以我唔會。我如果知佢係有一啲重要嘅先，我更加唔會去咯。如果我叫得佢做，我又好 support 佢做呢件事，我做乜要去咁樣令到大家難受咧？係所以我就唔會有同埋個演員都有壓力。我都試過一次啊，原來我都試過係要同個男演員錫，唔止個老婆喺度，佢個女都喺度。即係佢哋嚟觀摩，總之爸爸個女係好細個咁你嘅，有冇壓力啊？都有㗎。完咗之後，我好唔好意思咁，我話即係嗰個細路女就要喺隔離咁樣喺度望啦。跟住之後我就問個男演員話佢 OK 嘛？即係我話佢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咧？咁樣佢OK 咁樣。咁調翻轉啦，你啦，雖然你嘅另外一半係呢一行，好彩咋，所以我唔會揀呢一行啊！我一定唔 OK。咁佢 O 唔 OK？你有呢啲？結婚之前有討論過呢個問題嘅，咁咁佢都係講到話，即係我唔會左右你嘅事業啊咁樣啦。咁但係我太了解佢啦，我覺得係嘅。其實我嚟緊有一套戲我都要有少少啦，都唔係好親熱嘅，但係少少我都未講啦而家。而家喺度講個我而家嗱，你而家睇咗就佢有冇睇你以前有，咁佢會唔會覺得唔舒服？還好啦，因為嗰時未一齊。係咯，可能嗰陣時未一齊啦，同埋可能又冇 focus on 嗰一場戲啩。但係 so far OK。同埋我想問啦，即係類似呢啲感情戲、親熱戲，你 prefer 你嘅對手係你本身識嘅、熟嘅或者 friend 嘅，定係完全係唔熟㗎？唔熟，係咪啊？係咪咧？係咁㗎？好奇怪好嘅，尷尬啊！即係我同你咁 friend，跟住我同你係啊，好奇怪嗰個感覺。但我記得我睇過你一個訪問，你話你同佢熟到係好似錫皮膚。係啊，即係似有少少似即係錫自己咁，即係咁咪好咯，咪快搞掂。唔係，但係初嘅時候有少少似亂倫咁樣，你明唔明啊？即係可能因為由細，即係我哋真係好細個
一入行識，佢一路俾我嘅感覺，佢同我細佬好似啊，即係性格又似，各方面都好似。咁所以係啊，即係亂倫咁樣。咁但係亂倫完一場之後，之後就是但啦咁樣，即係咁樣。我問呢個問題就係因為我覺得你哋係做得好好，你哋嗰種默契啊，就係因為你哋太熟，係啊，先至可以有呢種拋接咯。都係嘅，因為如果你唔夠熟，你會好驚你嘅對手會介意你會位啊摸多咗啊，或者做多咗做多咗啊。因為我哋其實除咗做緊親熱嘅時候，我哋有好多一啲對白啊，一啲我哋鬥緊嘴嘅嘢噶嘛。咁如果尷尬會做得唔夠好咯。咁所以我覺得喺嗰套戲嚟講，不過成分嚟講，我覺得係幾好玩嘅。咁呢題咧，我又要遮住耳仔啦。你幫我遮住耳仔。好，你啦。咁你喺呢部戲入邊，你都有相對叫做大膽尺度嘅一啲演出啦。嗯你覺得呢一個尺度嚟講，你係咪你嘅盡啦，定係你可以再大膽啲咧？呢套個尺度係去到全裸後邊咯。其實我覺得可以再盡啲嘅，睇劇本，即係我可以真係劏開先，個肚皮打開我個肺啊！我橫啊長啊。講笑啫，我明嘅，我明係有少少喺身份上係可能會多咗考量啦，即係譬如我係已婚人士，已婚人士啦，可能我會諗太太或者我 BB，我冇喎，OK 㗎。我繼續，即係我 BB 睇到會點咧？即係都會有可能有一刻會閃咗呢啲問題出嚟嘅。我相信緊我做緊嘅事咯。因為我係做緊一個演員，而我演繹緊唔係陳家樂嘅人生咯，係另一個角色上面嘅人生。咁我相信佢嘅時候，我就要去做咯，去迎合嗰個角色需要做嘅嘢咯。咁而我亦都覺得太太同埋小朋友會明白我點解會咁揀咯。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係可以冇底線嘅，只要個角色需要同埋係啱我會咯。即係唔會因為我而家有個女出世咗啦，中學嘅時候同啲同學仔一齊入戲院睇戲，你爸爸條尾巴生咗喺前面啊，咁樣即係唔驚咁樣。我又冇考慮到。咁我要睇下係咩片種啦。如果我係拍一啲純色情嘅戲，而去咁做，咁當然就未必會做啦。咁但係你係為咗演戲一個藝術嘅感覺去做，我係會，而我亦都覺得我能夠解釋到俾我嘅小朋友聽，同埋我會令到佢知道爸爸係為咗自己嘅夢想去做呢啲嘢。調翻轉啦，如果日後有機會啊，我小朋友佢為咗自己中意嘅嘢去做一啲我本身唔接受嘅事，但係佢堅持去做，只要佢堅持，佢相信佢去做，佢覺得係啱嘅，我都會冇底線地去支持咯。我覺得演員係應該要不斷去嘗試新嘅嘢，甚至係一啲你覺得係冇把握嘅嘢，我都覺得係可以試嘅。即係譬如年頭我都有做過一個賀歲片，係一個好誇張嘅一個喜劇啦。其實我自己都未試過嘅，但係我會覺得值得去玩下去學習。咁可能你嗰一刻未必多人睇到啦，但係我吸收咗呢個經驗，我將來一定會攞到出嚟用。即係我喺戲入邊嘅角色阿妹啦，佢係 A0嚟噶嘛，從來冇拍過拖而好嚮往戀愛嘅。咁你覺得作為演員啦，佢需唔需要真實人生入邊有好豐富嘅戀愛經驗，又或者係好深刻嘅體驗，先至去做愛情或者感情戲咧？我覺得如果當然你有呢個經歷咧，對你演出一定有幫助，但係我唔認同係我一定要必須有先演到。演員其中一樣嘢最珍貴嘅嘢就係你嘅想像同埋你嘅表達能力啊嘛，即係唔代表我一定經歷過先可以表達到出嚟。咁但係當然如果你話本身我都經歷過好多愛情啊，我抽啲出嚟啊，再加一啲調味料落去啊，一個好特別嘅愛情嘅一個表現出嚟，咁就更加好咁樣。我覺得冇係真係唔緊要，你可以同嗰個角色一齊去經歷嚟緊發生嘅事咯。又或者同對手之間 build up 一啲火花，係咯都係好珍貴。我都覺得唔一定要有，尤其是反而冇咁有人生經歷咧，其實有嗰種係咪叫清潔啊？係第一反應。係啊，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可能你
最初得一兩次會有嘅啫。即係我哋而家要揾翻嗰種清潔，可能仲更加難咯。即係你呢一個角色，佢係一個 A0嚟㗎嘛。咁你人生可能即係都會有個拍拖經驗㗎嘛。咁你會唔會覺得要去演翻呢樣嘢就好難啊？又唔會嘅，因為呢一個角色直頭就係非常之唔似我，同埋無論係喺性格上啊，又或者係佢睇世界嘅方法，又或者係成個肢體語言造型，完全就唔似我。我直頭覺得自己好似投咗胎咁啊！即係佢完全就係另外一個人嘅時候，我係更加容易去投入喺佢嘅世界度咯。所以我係都幾期待，我自己都未睇過 cut，我都好期待睇下我哋呢部戲會係點樣。都希望觀眾會可以留意下我哋呢一部《像我這樣的愛情》。唔該晒你哋。係啦，咁記住大家如果想睇《像我這樣的愛情》咧，11月27號就會上映㗎啦，到時見。耶！阿妹，你係天生老麻，你嗰晚就係同佢啊？咁你有冇試過自己搞啊？只要新長者需要，我哋就會試下幫佢。你收嗰刻，我覺得我好重要，我好有用。我中意佢，好似我咁嘅女仔，冇人中意啊！我係可愛，我知啊。